OK，我哋又嚟一齊玩下今日嘅 Daily Challenge 啊！56% 嘅人 solve 到，咁啊，照舊開始，由9開始啦，逐個數字望下，睇下有冇啲咩可以減到出嚟，或者即刻睇到啦。咁啊，6就好快做晒啦。4暫時都冇乜特別啊。3就比較多。2、1、OK。咁啊，嗱1呢度咧就出現咗個 X ring 啦，就係呢兩個 row 只有兩個嘅選擇，咁即係代表咩啊？即係代表一係咧就呢個係1，咁呢個必然係1。另外就係呢個係1，跟住呢個必然係1，核突咗呢個。咁所以其實佢只有兩個 scenario， 所以你會知道嘅係只有呢兩個 scenario， 一係就係藍色，一係就係紅色。咁無論呢兩個係即係無論係邊個嘅 scenario， 無論係邊個 scenario， 呢兩個1都唔會係出現咯，即係都唔會係有可能，呢兩個1都唔會有可能係1咯。咁所以就可以刪走佢啦。點解啊？因為第一個 scenario 嘅時候，呢個係1，咁呢個一定唔係1啦，係嘛？咁第二個 scenario 呢個係1，呢個都唔係1咯。調翻轉一樣啊，呢個位，所以其實佢哋一定唔係1咯。咁啊，我哋可以唔要我撳錯掣，手殘啊又係嘛？應該用 pencil 嗰度，咁啊你會揾到個1啦，係啦。咁啊頭先係撳錯掣啫，咁但係其實你哋知道即係 X ring 個效果就係咁。咁啊見到個單頭5啦，咁啊做埋佢啦。隔離有手殘啦，今日咁多手殘嘅，唉，好似琴日咁啊！尋日又係有手殘，搞到冇咗個 perfect win。有陣時就係要好小心咯。perfect win 都係要好小心先會可以做到咯。就算你其實你知道晒嘅，咁有陣時都攞唔到個 perfect win 㗎。應該就完咯。應該就因為我見到好多單頭啦。咁我唔再詳細講啦，我就盡快做晒佢啦，好冇？OK，咁啊，今日係簡單嘅，係啦，今日係簡單嘅 expert 嘅簡單啦，我哋 easy 咗佢啦。咁啊，其實最難個位，我可能係 X ring 個位咯。但係其實 X ring 頭先嗰個好似係咪從個 column 睇都見到嗰個係單頭嚟㗎？所以其實今日嗰個 daily challenge 真係唔難咯。係啊，咁啊就係咁啦。咁啊，希望大家都做到啦。用一個簡單嘅方法啊，簡單嘅基本功都可以做到數獨，都可以享受到個樂趣啊！